Hello，大家好啊！相信好多朋友咧都想試用 Google 最強嘅 AI Gemini，但係一入到去咧就見到地區不支援，買 VPN 又要錢又要做 setting。今日咧教大家一個最簡單、完全免費嘅方法，只要咧我哋用呢個叫做 Opera 嘅瀏覽器咧，一掣即開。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咁首先啦，我哋去到官網咧下載呢一個 Opera 嘅瀏覽器。咁點解要用佢咧？因為佢係少數裏邊咧免費嘅 VPN 嘅主流瀏覽器。咁其實安裝過程好簡單嘅啫，只要你撳立即下載或者撳下邊嘅 Download Now 咧，基本上按住個步驟去做咧，就會好快安裝到呢個 Opera 嘅瀏覽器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裝好咗之後咧，咁你就會去到呢一個叫做快速撥號嘅頁面啦。咁其實我哋望到右上角有一個叫做咧快速設定嘅格仔嘅。咁我哋撳咗之後咧，拉落到去差唔多最底嘅位置，有一個叫做 VPN 嘅虛擬私人網絡嘅。咁我哋就撳一個叫做在設定中啟用。好，撳完之後咧，你就會去到呢一個位置嘅。咁首先啦，我哋就唔需要理會 VPN Pro 嘅，咁我哋直接撳一個叫做 VPN 嘅虛擬私人網絡啦。好，咁我哋只要見到左上角咧藍色掣着咗燈咧，咁就叫做成功連接咗呢一個 VPN 噶啦。不過咧都可以建議大家嘅，咁就可以揀咧美洲或者歐洲呢一個 VPN 嘅，因為佢哋咧會係相對穩定啲啦。好，咁最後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咧透過 VPN 咧就可以玩到 Google Gemini 噶啦。咁如果呢條片咧都幫到大家嘅話咧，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呢一個 channel 嘅。下次有機會咧再同大家分享更多 AI 嘅實用技巧啦。拜拜。